Hello，大家好，而家下晝2點16分。咁今日陳小姐咧想介紹一個咧維景軒3房套現單位俾大家嘅。呢個實用率咧係693尺，重點咧係咩啊？有裝修啊，同埋個景觀非常之漂亮，無論客廳、房間，前面咧全無阻擋，望到後海灣濕地同埋海景，非常之漂亮㗎。咁好啦，如果你大家睇完我呢條影片，記得揾我約我睇樓啦，去片。呢個門口位置啦，飯廳、客廳，單位非常之闊落㗎。咁其實我褪後少少影俾大家睇睇。咁我左手邊咧就係露台。咁未介紹露台之前咧，我哋由門口位呢個位置介紹先。呢個飯廳位啦，煮完餸咧就攞出嚟。咁呢個屬於飯廳位。咁亦都門口位置做咗個一排櫃啦。咁而呢度中度咧，佢做咗個櫃喺度嘅，咁分隔咗呢個係客廳啦同飯廳位置。咁個廚房咧，咁我哋可以望下，都有晒裝修嘅 L 式工作平台啦，一排櫥櫃，咁 keep 得非常之好嘅，同埋乾淨企理嘅，咁大家可以望下。咁有時做飯嘅時候咧，由呢個窗望翻出去咧，全部都係米埔景啦，都睇到嘅後海灣，非常之舒服。咁呢個咧廚房做咗個趟門嘅，咁慳位好多。咁呢個係飯廳位置啦。咁到介紹呢個客廳啦，咁呢度咧就放電視機啦，我嘅左手邊，咁呢一邊咧放一個大型 sofa L 型嘅都可以。咁行出呢個露台啦，有陣時你坐喺 sofa 呢一個位置咧，望翻出去已經望到呢個後海灣啊、米埔景啊，非常之漂亮舒適。咁大家都可以睇睇，哇咩喺度叫啊？可能啊！好啦，咁睇完呢度飯廳同客廳位置咧，咁我哋入呢個睡房啦。咁有2個浴室嘅喺呢度，同埋洗手間，呢度其中一個啦。咁之前業主咧都好花心思設計㗎啦，個門都好靚，企缸啦。咁亦都有個窗嘅。好啦，轉個身嚟呢一邊咧，其中一間房非常之市井同埋好闊落啊！呢度咧放張4尺床至6尺嘅，呢度放個衣櫃都可以啦。加上呢個單位咧都有佢嘅高度，咁採光亦都自然夠足夠嘅。到中房啦。做咗一個緊床喺度啦，同埋衣櫃，景觀都係非常之漂亮嘅，大家都睇到，都係望到米埔嘅，非常之舒服啊！入到嚟都，咁到最後介紹啦，比較私隱度高嘅主人套房，咁呢度咧做咗一個櫃，可以放衣服㗎喇。咁呢度梳妝台啦，同埋一個浴室，私人嘅浴室啦，呢度有一個。咁全屋有裝修嘅，非常之舒服啊！入到嚟好企理。咁呢度咧中間走廊位咧，咁業主咧做咗一個接門嘅呢個位置，咁冷氣嗰陣時唔會走入呢個走廊位。好啦，介紹完呢度，如果大家有興趣想睇嘅，記得 call 我陳小姐。下條片見，拜拜。